吳永嘉議員，多謝主席。多謝立法會嘅同事提出關於強積金對沖機制嘅議案，等我可以從業界嘅角度咧表達下我哋嘅意見。工商界咧一向都係反對喺未有全面檢討各項社會同埋退休保障嘅制度安排之下。吳永嘉議員，你或者將個咪對唔住上少少，係。好，不如我拎住佢。工商界咧一向咧都係反對喺未有全面檢討各項社會同埋退休保障制度嘅安排之下咧，逐步或者係全面取消強積金對沖嘅安排嘅。我哋經常講無忘初心，方得始終。喺討論強積金對沖之前呢，實在係有必要啦，回顧下呢樣安排嘅前世今生。吳永嘉議員，你夾住喺度會比較好少少。佢會甩。呢個 OK，好。